全部从我们肯定唔可以做到最差唔多。而家正常啊嘛，係咪啊？我喺外邊呢度錄，先錄到。係啊，外邊呢度錄啦，係啊，先錄到聲。呢度要 mon 啊，錄緊咯mon 錄緊啦，而家。OK，好啦，先搞掂咗呢個先，我次次都冇錄到。咁就。一齊啊嘛，咁樣呢個 training 咧就主要 for TS 同事啦，咁但係咧我都發覺我哋呢個同事可能都未必好熟嗰個 V22嘅一啲新嘅 function 啦，咁同埋 sales team 咧其實之前都聽過啦，不過我都再邀請你哋，希望都可以再加強下你對嗰啲新嘅 function and feature 嘅一啲了解嚇。咁其實我哋呢個 V22咧就係最主要係 based on 英皇嗰個版本做嘅，咁就好多係英皇一啲 cus 嘅 function。咁我哋做咗之後，其實有一啲 cus 嘅 function 係做咗一啲 enable on off 嘅 function。咁就其實好多都應該收埋咗嘅。咁但係如果到時有客戶係真係需要嘅話咧，其實都可以開翻出嚟。咁我哋一個比較standard 少少嘅 V22嘅版本嘅話咧，咁我今日就主要講一講，咁可能連帶有少少 on off 嘅 feature 我都會傾嘅。咁就喺呢個版本 V22嘅嗰啲新嘅 function 嚟講咧，其實最大嘅改動咧就喺 price server。咁成個 price server 咧對比起之前 V21咧係非常之大嘅改動，喺無論從 UI 啊、UX 啊、function 嘅 feature 嚟講，係我覺得喺比起之前個 UX 係真係應該係清晰咗好多嘅。起碼有啲即係嗰啲 user 用唔起嘅時候，唔會話用過一次之後第二次仲係唔識點用咁樣。我哋盡量希望可以做到呢啲咁嘅位置，同埋佢都加強咗同嗰個dealer platform 即係一啲嘅聯動。係啦，咁就我大概咁樣講，我而家做咗個 PowerPoint 係主要街住我自己去講，因為我驚我自己唔記得講個 key point。係啦，咁就其實就講翻 price server 嘅話，我會 show 俾大家睇個新嘅 price server。咁就大家我可能都 show 俾你睇，因為有新同事阿 May 啊，佢可能未必太清楚之前我哋嘅 price server 嗰個係咪 price server 呢度係啦，其實咁樣嘅，以前舊嗰個，咁就主要喺度可以做人手打價搞呢啲 offset send 過去咁樣，係啦，即係主要喺呢個控制數據源呢一度。咁我哋嗰個新嘅 price server 咧，個成個版面就係咁樣嘅，你見到係多咗即係3啟嘢喺度。就首先第一個係 price monitor，咁就主要俾你睇翻而家現價嗰個成個即個界面係點樣嘅。咁我哋啱啱講你見到我第一個 highlight 個 point 個 trade status。咁呢個 trade status 咧就其實就係可以顯示緊而家呢隻 contract 處於一個咩狀態。佢係一個 normal 啊，定係處於一個錯價暫停嘅狀態啊，定係咩？咁其實就有唔同嘅顏色嘅。咁即係 future suspend 係紅色，即係觸發咗錯價過嚟，咁就變成紅色。咁如果係 idle suspend 佢係藍色。咁仲有其他啲顏色就係咁有幾種 status 係啦，咁就呢度咧就係講會 show 翻即其實咧，我哋呢度有幾個掣喺度嘅，你見到有 suspend call 啦，有 suspend trade，咁就即係代表喺 price server 入邊，我哋都可以控制到嗰個價同埋嗰個 trade。以前淨係得 dealer 可以做到嘅啫，咁但係而家 price server 都可以做，而且 price server 個權力係最大嘅，係啦，咁就係佢呢度 suspend 咗 call 啊 trade 嘅話咧，嗰個 priority 咧係高過 dealer 去 set 嘅，咁所以呢度去暫停咗個價或者係 trade 嘅話咧，一定要喺 price server 入邊去 resume 翻 dealer 係做唔到嘅，但係喺 dealer platform 入邊嗰度暫停咗價咧，呢度都可以 resume 翻個 trade 嘅。咁所以就係呢個佢哋即係 dealer 同 price server 入邊嘅 admin 佢哋之間嘅嗰個 hierarchy
係啦，咁就呢度你睇翻成個 trace status 就係咁樣。咁我即係譬如我揀咗一個啦 ，suspend 咗佢先。咁你見到變成一紫色嘅，係啦，咁就係呢個就係、我呢個 code suspended。咁我要 resume 翻佢咧，咁 resume 咗咧，唔係變翻 normal 嘅，所以見到變咗 trace suspend 嘅。咁就話我 resume 咗個 code 之後咧，咁佢變咗錯㗎，即係變咗係暫停。咁呢個黃色喺丟率嗰度咧，我可以 show 埋 ADCD 喺呢度，你見到啦？呢個如果係直接喺丟率 platform 入邊去暫停嘅話咧，其實係黃色嘅。我揀一個，係咪咁揀呢個？你見到以前係純黃色，而家咧為咗嗰個即係字顯示得更加清晰啲咧，係調咗少少嘅顏色，暗咗少少，即係偏綠少少嘅。咁就呢個咧就係喺丟率入邊人手去 suspend 嘅話，就變咗呢隻顏色黃色。咁但係你見到咧喺price server 入邊去暫停嘅話係土黃色。我叫 orange 啦，呢個嗰個顏色比較難講啲，即其實佢顏色又唔一樣嘅，係啦，即使係 code suspend 咧，呢個都係呢隻顏色嘅，都可以再 show 出啊。我再整一個 AOD 最大啦。個界面可以用中文嚟顯示，因為啲客問都係問中文。係啊。係，我哋有時轉唔切，我而家都轉揀 channel 啊，係啊，轉 channel。外國好可以嘅，我自己轉一轉啦，因為我有時候唔係好記得個中文同英文嘅對照。你中意簡體定咩？簡體啦係嘛？簡體客戶通常比較簡體。係啦，啱你見到啦，我暫停咗，我唔小心撳咗呢個，又變翻暫停報價啦，咁就應該我哋宣咗呢隻先。好啦，咁咧你見到呢個暫停交易咧，就係黃色嘅，係我喺 price server 入邊去 resume 咗佢，就變成咗其實 price server 暫停啦。咁呢個 price server 暫停個報價。咁咧，仲有一個咧，就應該係喺丟率入邊去暫停報價，啱啱係大家記唔記得嘅啫？係 UISD。係啦，你見到盤房暫停嘅話，其實佢有寫住盤房嘅。咁呢度嘅話冇寫盤房啦，咁就係 price server 去暫停。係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比較方便大家一睇個 price server 就知道而家其實邊度嘅問題。咁所以到時你哋 debug 咧係會方便咗好多嘅。係啦，咁就有咩時候佢係需要 price server 佢嘅操作，咩時候佢啲人唔操作？咁就要睇客戶佢點樣去分配嗰個即係嗰啲權力。係啦，咁就通常嚟講係即係價格 fit 呢一邊咧，佢應該係最大嘅權力嘅。咁就冇咩事嘅話，就唔好用呢個 price server 去操控嘅。咁就基本上好似之前咁用翻 dealer 去操控個 menu suspend。咁但係呢度暫時可能條街有啲問題，我想暫停咗佢嘅話，就直接喺呢度唔使翻去嗰個 dealer 入邊去操作。咁就呢度就比較方便。咁如果正常翻啦，成條 fit 正常翻啦，講我唔需要暫停，咁我可以直接喺呢度恢復，咁就會方便咗好多咯。咁就見到啦，啱啱嗰個 ADCAD 咁其實我暫停咗嗰個。暫停suspend trade suspend code suspend code 係邊個 suspend code ADGPY
係啦，你見到兩個顏色都一樣嘅。咁咧，因為其實兩個都一樣嘅，因為喺 price level 入邊暫停咗 code 或者暫停咗 trade 咧，佢都係會即係呢個價客戶都 trade 唔到㗎啦。咁所以佢個兩個顏色顯示度係一樣。佢都要喺嗰邊去 resume 翻。咁呢個就係呢度就可以喺呢度丟落去 resume 翻。咁你見到你就可以撳翻 resume。我啲人呢度送俾大部分。你見到？就係因為佢唔可以㗎，佢唔可以 resume price 唔係你咁多條咩事？咁但係咧，我覺得唔應該出嗰個咯，唔應該出嗰個咯。跟住人哋只會問一個問題就係話：咦，點解唔 work 嘅？應該係 disallowed 啊嘛。係啊。disallowed。係啊，啱啱仲發現有啲問題。係啊，所以咧，我哋做呢個 training 都好嘅。咁我相當於我再測一時，我會見到啲問題。啱啱大家都好敏銳呢啲問題啦。OK，係咯，就主要咁啦。咁就呢度大家就見到我要再唔係錯加暫停，錯加暫停。見到如果唔得嘅話，其實佢係要會 from 翻俾你，要揀翻。咁呢個咧就要撳呢個嘅，唔可以撳呢個嘅，係啦。所以我哋啱啱錯咗，就錯，只可以咁樣。sorry。恢復咗之後咧，你撳咗個暫停器，隔離嗰個撳錯咗。所以我其實我發覺嚇係咪真係要擺4粒掣嘅？係。其實係咪應該撳落去佢係 off，唔係佢係冇暫停嘅？唔係，因為其實咧，我哋有討論過呢個問題，因為其實個 combination 太多啦，咁所以咧就有啲時候係咩，咁所以要擺4粒掣係會好啲嘅，係即係你話唔想夾擺咁多咧，就係最多呢個同呢個啫嘛，但係有啲唔係噶嘛，係啊，咁所以就唔係咁樣咯，係啊，咁就再恢復翻啦，係啦，我變翻正常啦。咁就紅色呢啲可能要去做翻其他嗰啲處理，咁就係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你都見到啦個畫面啦，咁 show 咗即係嗰啲有個位就係都唔係啲 idle 嘅時間。咁到時其實係一啲no time suspend 嗰啲咧，咁你都可以睇到最 latest 更新時間係幾多，行咗幾多，所以觸發咗。咁呢度可以俾你第一時間你已經睇翻幾時係因為冇足價，咁我翻去調翻，咁就客戶就比較清楚邊條 feed 可能停咗。咁呢度咧就同之前呢一樣啦，一撳就全部彈開晒，你睇到啲 feed 㗎啦。呢度又寫咗啲主報價員啦。你哋見到呢有兩條 feed 開咗嘅。咁呢條主報價員咧，你見到係灰咗，實就係唔俾你 turn off 咗呢條主報價員，因為主報價員係唔可以 turn off 嘅。咁如果你想要 turn off 呢條主報價員，你只可以先轉咗呢條主報價員，轉咗去其他，咁你先可以 turn off 呢條 MF back 咁樣。咁就你就見到呢度係呢個灰色，咁呢度開翻咁樣嘅。咁就呢個就係我哋做咗一啲保護機制，驚啲客戶咧唔亂咁撳，又關咗嗰條主 feed，跟住又其實係唔應該關嘅，咁就呢啲就係一啲 logic 喺入邊，咁就跟住咧，咁就第二個位咧就係嗰個客戶價格調整。咁你就見到呢度有 show 翻，其實外邊都有嘅，即係呢度係有個offset， 好似之前咁可以直接撳。呢個 offset 唔係點數嚟嘅，呢個係直接嗰個價格。咁就你用啲加減就直接 show 咗，呢個 show 翻嗰啲小數位。咁就一撳咗上去嘅話，咁就你見到上面，咁就上面有嘅話就已經係 work 㗎啦。咁下邊只不過係一個掣嚟嘅啫。咁就而家就呢個偏移值就係有1點，咁就 USDJPY 話你見到睇翻呢度啦，咁就你見到你總偏移值係1點嘅。
咁呢度點解叫做總編移值咧？嗰個詞源咧就係嗰個價格監察嗰度。之前我哋編移值呢度其實仲有一個呢個 offset point 嘅快捷鍵嘅。咁我哋而家收埋咗呢個快捷鍵，因為我覺得呢個已經足夠啦，咁所以收埋咗嗰個係一個一次性嘅。即係你可以即係 temporary 咁樣 set 咗之後 off 咗佢，咁呢個可能就一直都 keep 住嘅。如果你真係唔要嘅話，你就 set 翻零喎，係啦。咁所以就呢度點解 in case 之後有客問你哋點解要總編值啊？咁我哋解釋下，咁但係我哋收埋咗。咁跟住如果你想去調整呢啲咁嘅賣出價、買入價呢啲guarantee spread 嗰啲咧，咁就呢度要撳翻呢個，咁你先可以入呢啲數字嘛。呢啲係 B book 啊，呢啲係 A book 啊。係啦。咁以前個 price mode 咧，你見到就 min max bid 咁樣冇講話 A book 定 B book。咁我哋而家就嗰個成個名入邊，我就 indicate 咗係 A book 定 B book 係負點定浮點咁樣。咁你一睇個模式就大概知道佢係負點定浮點嘅。咁但係有啲位就要留意翻咧，即係你 A book 呢啲咩浮點最少最大，其實你到時可以睇翻個 price mode 嘅。咁其實佢話咗係浮點，但係有啲情況之下，可能大部分時間你 set 得係固，即係佢唔喐嘅話，其實佢都可以係當係固點都 OK 嘅。咁所以前面呢個你當係一個其實係俾你去更加清楚知道佢係適用於大部分嘅情況，係啦。咁就最主要係後邊咁樣咯。咁基本上呢5種都係我哋之前嗰啲 price mode 嚟嘅，係啦。咁就冇乜太大嘅改動呢個位。即係 A 浮點同埋 B 固點，只不過係一個 label 嚟嘅啫，係嘛？係咪咩意思啊？你可以咁樣話。因為 B book 佢應該冇啲保證價差嘅嘢，咁佢係到時候同包客講話知，其實唔使俾呢個保證價差，唔使計咁。你點解會灰嘅？好似啲咩位有啲問題？咁嗱。你睇翻啦，B book 啲咧，保證價差咧，其實應該係冇嘅。但係佢可以 set 到，set 到咗。即係你撳都 set 嘅，撳咗。即係 set 到嘅價差。可以 set 咗都冇用，其實 work 嘅。啲 B book 入邊其實冇用嘅。喂，如果唔你開咗幾多個 price mode 啊？不如去翻價格監察嗰度睇下，而家你開咗幾多個5個啊嘛。哦。你以前嗰5個都開晒㗎啦。咁但係其實就B book 嗰啲就唔需要 set 嗰啲 guarantee，即係唔係應該係唔係講 A book B book 係講緊嗰個咩 min max 同 combine 先有係咪啊？中間價呢個唔知咩啦。中間而家都可以，但係佢即係計出嚟係唔 work 㗎。應該就應該睇翻個 user manual 咯。如果唔 work，應該我諗跟住 B 浮點其實你真係有用。用 B 浮 B 應該好似係冇浮嘅。大家一開始就點問？其實我覺得係，我就係覺得嗰個浮點固點係冇意思咯。我覺得係廿分所以因為佢係 label 嚟啫嘛。你啱啱係講緊 A 浮點嗰個係咪？係。哦，即係 B 嘅話，其實嗰個價差嗰個冇加入去嘅，係啦，我哋呢度都係咁樣計。係啊，唔會有嗰個 guarantee 嘅，係 A 嗰啲先有，見到呢度都有 show 到嘅，即係你見到保證價差，你呢個 A book min max 嗰啲先有，同埋嗰個 combine 係咪中間價呢個中間價先有咯，你見到 A book。咁但係 B book 嗰啲咧，全部都冇寫，即係呢個計算。咁嗰個入咗都係冇用嘅。咁只不過係喺 UI 層面上，我哋比較難做到，因為當時我哋有講話，即係 B book 嘅時候咧，就搬咗佢或點樣。但係其實呢個價格模式係可以轉㗎嘛。係咁你突然間轉咗，我又咩會有啲難度咯。係啦，咁所以就你可以同佢哋講翻 show 喺度可以 edit，但係其實佢
會只係最尾跟翻呢個價格模式去計嗰個價，咁但係佢嗰個價就可能佢轉咗模式之後，先會用到呢個去做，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冇收埋佢嘅。OK，你哋清楚就知啦。但係我就係啦 ，OK，咁就佢點解會成日分呢個？呢個應該係 bug 嚟。佢一 edit 過一個咧，就 resume 翻之後係會灰咗。我上次冇。係要重新 refresh 過先至出得翻。呢個應該係 bug 嚟。係 resume 唔到。我哋尋日就開始試到有呢個問題，我尋日就覺得係點解成日灰咗，但係我之前唔係咁樣嘅咯。你唔一定咁冇事。我之前都試過 edit 㗎，上一版嘅時候，我唔知呢一版發生。唔係你試下真係 edit，應該係會冇事。如果你撳 cancel 先至會有事。順便講埋呢度啦。嗰個賣出價、買入價嘅調整啦，咁呢一度咧，我哋嗰個成個條 formula 同以前一樣嘅，咁但係有一樣嘢唔同咗，就而家可以允許輸入個負數值，即係譬如賣出價調整咧係本身條 formula 係減㗎嘛，我就寫1點，咁我減翻咗1點㗎嘛，咁但係我而家如果即係我允許去入翻。你聽咗佢？呢個係咯，呢個賣出價係減1點咁樣啦，係啦，咁就呢度就加1點，呢個 ask price 加1點，嗰個 bid price 減1點，咁但係當我呢度係負數，可以入負數嘅，咁即係收窄咁嘅意思。咁我呢度收窄，呢度抹闊1點，咁呢個兩個加埋係0，係 OK 嘅。即係質水啦。咁但係當我呢度再咁樣嘅話咧，就唔得㗎啦，係啦，就驚嗰個成個反咗過嚟，所以我哋做咗啲保護機制喺呢度，咁就唔俾佢反嘅，係啦，咁所以而家最多就係咁樣，係啦，咁得唔得啊？負數係，所以一定咁樣就 OK 啦，都係錯嘅，02唔可以嘅，就咁樣，係啦 ，OK。嗱，我覺得咧，我之前試咧唔係咁嘅，唔知點解咧。你試下一入去即刻 edit，跟住再取消睇下。我覺得佢應該係有個 time， 所以係灰咗。time 啊？係啊，你入去即刻一撳一 edit 係啊，跟住即刻入，跟住即刻 save， 即刻 save， 即刻 save。係啦，即刻 save。咩冇事嘅？嗱，係你見到，因為佢撈得到就冇事啦。頭先係貪踎咗咯，即係我因為講嘢啊嘛，所以咪貪踎咗咯。係咪？如果好快咁整啲就冇事啊？好快咁整冇事咯，因為佢就係讀，因為你晾住喺嗰個位太。OK。所以咧，大家知道好快咁知道呢個效果出嚟啦。咁就賣出買入價啦。諗下睇下係咪貨幣？係啦，咁呢度咧，大家見到啦，就呢度就係客戶端嗰個調整咧，咁就話呢個係 on top add 喺嗰個 upper price 嗰度嘅，咁仲有一個咧係 bid source 嗰個 level 嘅調整，係啦，咁呢度就睇翻原嘅，即係 raw price 啦 ，raw bid raw ask 啦，咁跟住你喺度可以調整嘅，再調整嘅，賣出價、買入價都係啱啱嗰個原則，係啦。咁就呢度就可以再調埋嗰個報價員個 offset。呢個係 bid level 啊嘛。bid level，咁啱啱個 upper level，呢個 bid level 係啦，咁就呢個比以前就有啲唔同，再加多咗一重嘅，係啦。以前嘅話就好似直接抹嗰個bid source 嘅 spread，但係唔可以調整嘅，即係好似應該其實都係調整，調整個方式唔一樣啦。呢個就比較直觀少少。
咁你調整咗之後，你都可以再睇翻我調整咗之後嘅賣出買入價，咁個價差喺邊度？你見到而家呢個調整之後嘅價差同埋原價差係啦，咁我呢度可以再調。咁有個預覽價俾你去睇睇啱係咪正確，咁就防止有時我整錯咗。咁就呢度入翻，你見到就價差到去102，咁就成條呢度成條我哋見到可以調整翻嗰個兩條 fit 啦，咁邊條喺度用緊啦？係咪一條主報價員？咁呢個比重就話其實主要就要睇翻佢嗰個 price move 係咩形式，咁呢度就可以調翻嗰個比重啦。咁主要喺度調㗎啦。咁以前咧嗰個選擇報價員咧喺呢個位嘅，咁而家呢個選擇報價員純粹 for review 嘅啫，係唔可以調整 on off 㗎啦，因為咧我哋基本上就喺呢度去撳翻晒所有嘅啲報價員，我呢度去調㗎嘛。咁呢度 on off 咗之後咧，會反映喺呢個選擇報數據員呢個位置。咁呢度你就好可以好快會睇到邊啲係一啲即係用緊 auto fit 邊啲係用緊咩 fit 咁樣咯。咁就譬如你揀翻啦，咁嗰啲。如果個客咧得一條數據員咧，佢可唔可以 off 到㗎？可唔可以 on off 到？一條數據員係可以 off 到嘅，off 咗之後咧，佢個報價都會停，即係反正都會停咗，同埋 suspend trade 㗎，係啦。有冇 on confirm 嘅？其實咧一定有，咦啱啱好似係咪？應該會，我記得有3個得嘅，即係當你好似關數據員嘅時候，咪做咗呢度啊？我唔記得係邊處呢個可以做咗，我記得聲音好似有啊，都有，好似有關呢個都有。有啊，一定有，即係關數據員一定有。轉主都有㗎嘛呢啲。係啦，轉主就應該好似係啊，冇啊，頭先我就係見到撳呢個係冇㗎。係轉 fit 啫嘛，唔係轉主報價員啫嘛，但係唔係關一條 fit 啊嘛，關一條 fit 係比較重，即係會喂，因為呢個係會影響報價。兩條嗱，你主備 fit 一樣價冇問題，你嗰條咁嘅後備 fit 嘅價同前面主 fit 派緊嗰條價爭好遠嘅時候咧，跟住有條木嘴唔覺意揩到咧，跟住就跳咗 gap 㗎啦，跟住一跳咗個 gap 咧，成堆倉斬晒咧，跟住就嚇佢點解咁㗎？跟住佢就話叫我哋查完一大輪之後話因為你哋撳咗咯，跟住點解會咁㗎？邊個撳啊？冇撳過啊？跟住又話喺度拗咗大爛餐嘅。我哋笑好多。其實我呢個咧就呢個我哋播咗方便啦，因為佢其實一個 toggle 嚟嘅，一個 toggle 咧就好少話會彈嘅嘢出嚟俾你去 confirm， 因為你 on off 就可以彈嘅 confirm， 咁但係 toggle 好少咁樣，咁而且你真係好 serious 咁，呢個唔會好容易 hide 到嘅，我又覺得呢個位，咁其他位呢啲會。同埋你話你個 price 係最高權限㗎嘛，唔好俾嗰個木嘴走嚟。掂 price 咁咪得咯？唔係啊，佢哋啲本房咪就係最高權限嘅人咯。就係嗰個木嘴啊。係啊，個個都有。個個都有 price 吧？佢哋之前自己講嗰啲嘢咧，我哋呢個 version 22咧最好做咗最大優化嘅位就係 lock。我哋加咗好多 lock，因為特別喺 price server 入邊好多 price 之前 miss 咗嗰啲咧，其實而家全部都基本上每一口價都好似喺 lock 入邊都可以揾到㗎啦。咁尤其係佢跟住做咗呢啲轉咧，我相信應該 lock 都可以揾翻咗啦。個認數嘅話，未有 IP 冇 IP 嗰啲，係 user ID 嗰啲。呢個本身已經係限制咗啲人入嚟嘅喎，咁仲要限制 IP， 係啦，佢內部㗎嘛呢個。有啲人就話我哋人用咗個 account 嗰啲，就會揾下呢個 IP。但係呢個你會打下有冇？最多近排最多客係報嘅。係啊，咪因為其實佢哋好多時都會報咧，即係話我唔知邊個用咗我個 account，咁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咁我要幫佢 trace 翻到底有邊個人最後 log in 過呢個。嗱，其實咧我哋本身而家加咗嘅，好似係邊個 user 講咗啲咩啊？好似有 user 到時打個 lock 牌啦。你打。仲有一樣嘢，仲有一個問題。lock 一
有就有，冇就冇啦。唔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係其實嗰個 lock 係咪真係得我哋睇到嘅啫？係啊，而家呢個都係。所以咪就係、即係我應該咁講，你可以你照放出去俾人㗎，冇問題㗎。即係你好似之前嘅 Fixer 咯，你都可以放㗎，咩都可以放㗎，爭在你點樣放出去啫嘛。咪所以我就係話，譬如操作呢啲 operation 嘢，其實係咪一個 audit lock 係佢哋可以或者咁講啦，呢你個 location 啊，你右上角嗰度啲 news 嗰度會唔會有呢啲咁嘅資料咯？其實佢曾經操作過嘅嘢，佢自己可以已經知道，喂，你自己睇下，你已經知道咩事。係咯，佢自己做咗操作，咁唔使下下揾我哋嚟抄咯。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其實有時候佢哋好無聊，就係阿 A 同阿 B 又去到派雙法，跟住阿 B 又無啦啦走去撳咗，跟住佢又話我冇撳過啊，跟住又要叫我哋其實抄。如果我哋講其實而家好似係可以有序管理㗎嘛，你 set 翻嗰啲即係有3種權限嘅，一個可以 edit 嘅，一個可以淨係睇嘅。咁咧就盡量唔好叫佢即係唔好俾一啲即係低權限嘅人可以 edit 到咯，就唔認數咁樣唔係太好啦。當然佢哋因為就係可以 edit 先有錯，係啊， edit 就唔講，即係你唔講。因為呢個係唔可以 DPK login 㗎。我知，咁但係佢就變以咗前係唔知邊個入咗嚟㗎，以前都唔可以。以前不嬲都唔可以嘅，不嬲都唔可以嘅。不嬲都唔可以對標機落現嘅，single sign 嘅啫。所以佢哋唔係以前唔得，但係冇人通知你話 DPK login 嘛。但係而家係我會通知你，可能有其他人嘗試入緊。會踢住㗎嘛，彈翻出嚟嗰會彈翻出咯。彈翻出嚟唔知係咩原因㗎嘛，有好多種原因彈你出去㗎嘛。而家係真係 DPK login 嘅話咧，係講俾你聽 DPK login 嘅，我係專登加嘅呢個，係啊，所以我之前我就成日俾人踢出嚟，我都唔知到底係嗰啲唔 work 啦，定係有人入咗去踢我哋出去，咁所以我呢度專登加咗，唔俾 DPK login，同埋我都知道係有人嘗試登入，咁起碼即係希望可以減少翻呢啲咁嘅問題啦。咁你講嗰啲咧幾時都會有㗎啦，啲客戶有好多問題㗎嘛。咁就 lock 嗰個方面，呢個喺英皇呢個 project 入邊咧係improve 咗好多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即係已經盡善盡美咧？一定唔係嘅。咁所以到時你哋即係到時客戶再報任何 issue，你再同我哋講翻，我哋喺即係 product 嘅層面再改善咯。咁啱啱阿 Steve 都講咗位，仲有一個冇講嘅就係呢個。咁呢度咧其實之後 set 咗嗰啲咩price 嗰啲 wrong price filter 啊咩之後，其實有 alert 同埋咁 resume 嗰啲呢度有講嘅。咁我等陣先講，先講咗嗰個 filter 嗰位，啱啱就講咗呢3解最重要㗎啦，咁就講翻呢個，咁就你見到呢個價格過濾同埋呢啲fit switching 啊，同埋嗰個price difference alert 係多咗都應該多咗呢2樣嘢，之前冇嘅。咁就以前係得呢個 wrong price filter 呢邊。咁呢度大家都知啦，可接受價差呢個 acceptable price difference。咁就而家即係你譬如呢度 set 咗7件，其實係比較緊而家最 latest 嘅 price 同埋嗰條 fit，應該係話嗰個價差即係整出嚟最後嗰個新價嗰個之間嘅 difference。咁如果係超出呢個範圍咧，我哋 identify 係一個錯價嚟嘅。咁多過即係譬如出現2次嘅話，我哋就 accept as a good price。咁當然 set 咗呢啲 rule 之後咧，一定要啟用，咁你先可以 work 咯。同埋即係當係有錯價嘅時候，我係咪需要自動暫停？咁你要 set 晒呢啲，同埋 set 咗提醒。咁如果有提醒嘅話，佢先會 send 個彈嗰個 part。我而家係應該係我啱啱用咗物料模式，咁就你見到呢度係咁彈出嚟好煩嘅，係啦，咁就因為但係可能就有啲 fit 有啲問題，咁所以就到時要 check 翻。咁如果唔想打擾嘅話，咁就 off 咗佢，咁就呢度會做彈出嚟㗎。咁你到時撳翻開先睇。咁呢度佢 set 呢啲咁嘅價。咁跟住咧就第二個呢個就加咗上去，就係我 set 翻你見到嗰個 idle 嘅時間，我 idle 嘅時間同埋最少價格跳動。呢個講緊我幾時即係可以轉後備 feed，即係你見到前面有啲 price mode 係有 primary feed 㗎嘛。咁
咁當嗰條 fit 有問題嗰時候，我轉後備 fit，咁我幾時會轉？咁你剔咗佢嘅話，就係有呢啲 condition，其中一個 condition 就話當嗰條後備 fit 到達咗即係嗰個報價嘅時間，即係主 fit 停咗，跟住報價後備 fit 嗰條時間咧又有30秒都有新報價，咁可以轉去嗰條，或者係呢個價格。咁就呢個同之前嗰個邏輯應該係一樣，只不過我喺呢個界面上 show 咗出嚟，係咪可以真係去轉咁樣？跟住咧就係恢復提醒，咁以前就冇嘅。呢個咧就係話可恢復價差，就話以前好似有咗條 price 報價報翻就自動翻去嗰條 primary feed，但係而家唔係嘅。咁我點樣從後備 feed 轉翻去主 feed 嘅話，我呢度有個可恢復價差嘅 setting。咁我 set 咗呢個範圍，咁嗰個最新嘅價差喺呢個範圍之內，我先可以恢復到用嗰個 primary feed。咁就而家就做咗少少保障，驚即係其實當佢恢復咗價之後仲係有問題，咁你就可以喺度再 set 翻。咁就呢個 feed 嘅 switching 同埋嗰個resume 嗰個 price 啦，咁就可以喺度剔翻。即係我建議呢啲全部都剔翻嘅。佢呢個係提醒嚟㗎嘛？呢個提醒，但係呢度係 set 咗呢啲 rules。佢就一定係跟住呢個數，佢冇得話唔轉。咁你如果真係唔想嘅話，你咪 set 大啲咯。係，因為呢啲其實都係啲保障嚟㗎啫嘛，最好就要 set 嘅。係啊，咁當你真係冇咗時候，唔通你又唔轉咩？係啊。咁當然你 set 咗，但係其實冇後備 feed 你都轉唔到㗎，係咪？咁就呢度就咁樣 set 啦。咁同埋仲有一個報價員嘅價差提醒。咁其實即係呢個主要就話除咗嗰條主 feed 之外，其實我仲有其他好多條後備 feed 㗎嘛。咁呢條最新嘅價同埋呢條 feed 嘅嗰個 raw price 之間嘅 difference 嘅話，咁當我超出一定距離嘅話，我都想知道，可能有啲 feed 嗰個 quality 唔係太好，咁呢一度就可以咁樣去 set 翻。咁就呢兩個就新功能嚟嘅。所有嘅提醒係咪同一個位出嘅？同一個位，呢度即係都係同一個位出。即係呢度你見到按呢個時間順序咁樣 show 曬出嚟㗎啦。咁同埋咧呢度咧就應該係 store 到1000條，咁就1000條以上應該就唔會保存，咁就要去 log 嗰度睇嘅。係啦，因為怕太多呢度 loading 太重，咁所以我哋 set 咗係1000。但係嗰個客戶端價差提醒係邊一個指定客戶定係所有客戶啊？唔係呢個 price server，即係從 price price feed，佢講緊兩條 feed 嗰個價格差異係嘛？係啊。係咯。唔係，即係而家最 latest price，譬如呢個 USD JPY 嘅最新價，同呢條 feed 嘅 USD JPY，因為你呢個價係經過啲 price mode 出嚟嘅，呢個係 raw price，咁個 raw price 同佢嘅之間嘅比較差得比較遠嘅話咧，咁可能唔係一個正常嘅範圍，咁就俾你提醒，咁你自己 set 嘅啫呢個位。好，係啦。咁當然就 default price、default rate 可能 set 大啲啦，唔係嘅話就可能好似呢啲咁樣咧，係咁出呢啲 alert 就唔係太好啊。咁所以即係你見到如果成日出呢啲可能就有問題嘅，咁就方便你哋去 check 翻嗰啲報價員係咪有問題。係咯，就咁樣。咁就係咯，咁如果其實係有聲嘅，係啦，咁我呢度整咗聲，如果彈翻出嚟唔係點？佢唔同嘅嗰啲 alert 咧，其實係唔同嘅聲。呢度如果有三條4條數據源，佢呢個功能都有效㗎嘛？係啊，即係呢度你show 咗幾多條數據源，呢度就 show 晒㗎啦。係，即係即係呢隻 contract 本身比較翻咁多隻數據源。可以隻隻都剔㗎嘛，你可以唔剔㗎嘛，係啊，即係呢度剔晒。就好啦。拋出翻97同1093去整呢個版本，咁啊可以 check 晒啲 feed。咪啊！咁如果你唔想就 show 啲 alert，咁你咪全部唔轉咯。因為要去對個平台。呢個係對出去嗰個。你可以你要看到API 嗰邊，你要對翻你而家用緊嘅有啲嘢。因為呢個功能我哋
我哋都有用啊嘛，我哋譬如倫敦街都有6-7隻數據，咁如果喺呢個版本呢一個最少嗰啲啱用。已經有一個功能可以 check 用。係標數嚟㗎。30秒。唔係，tick 同 tick 埋 sorry。翻返嚟呢度。我有整完。咁就嗱，啱啱嗰個 price 咗一個，啱講漏呢樣嘢。acceptable price。啲 check 梗係優用啲咁樣仲有一個嗰個條件嘅，就係嗰個 spread 最新口價嘅 bid ask spread 係啦，都要符合呢個範圍係啦，係啦。咁我下邊有個 example， 即係之前我哋睇到。咁呢度你見到呢條 price sheet 啦，咁就去到即係話bid ask 個 spread 去到4.20，咁20咧呢度其實已經超過咗嗰個 acceptable price difference 15點嘅，呢度係嗰個 set 咗係15點，係啦。呢個上面咧14.29嘅時候咧，呢口價比起之前，你當呢個係我冇做過任何嘅 adjustment， 咁呢個出 output price 同埋呢個 raw feed price 係一樣嘅。咁呢個比起上一口價嗰個價格122.2咧，減去119.8咧，咁就其實已經係24點，都係超咗呢個範圍嘅，咁都係一個錯價，係啦。咁就你見到呢兩個位都係一個錯價，咁就紅咗色㗎啦。兩口之後，我因為兩次就變紅口，咁就。所以佢呢兩口都唔會出啊嘛。係啦，冇錯，唔會出。咁跟住咧就係呢個 ，sorry 啊，我呢個係咪啊？哦，呢個我可能遲少少先講先。我想講翻呢個，啱啱你哋問嗰個問題。switch setting， 咁就啱啱 switch 咗 condition 就係主 bid 冇咗價之後 ，backup bid 有嗰個 current 嘅 receipt time 加上呢個 idle time 係啦，咁就即係大過佢，咁所以咧，咁我哋就會轉咗嗰條 backup bid。第二個 case 咧就係話嗰條 primary bid 停咗價，跟住後邊嗰條 backup bid 嗰個報咗 X 口價。即係14口價，咁呢個系統就會轉去 backup bid，即係咁樣嘅 condition。呢個係 primary feed 嗰個idle time，呢個係 backup feed 個 mean time。係啦，即係你都可以當係啦。即係主 feed 冇喐14口價，唔係主 feed 後備 feed 快過佢跳上14口價。係呢個。咁都會跳。即應該呢個都係我哋而家嘅 logic 嚟嘅。係冇轉到嘅，只不過我哋擺咗出嚟話呢種 condition 下，多咗第三個啫，多咗嚟講。呢個多咗。即係呢個其實係本身隱藏嘅 logic， 而家 show 咗出嚟，咁跟住多咗呢個 zoom， 跟住啱啱 switching， 咁呢個 switching 你點樣去比較嘅話，要睇翻個 price mode。個 price mode 用緊 bid price 嘅話，我用緊 raw price 嘅 bid 嚟去對比。如果係中間價就中間價比，咁 apple to apple 咁比嘅呢個。就啱啱翻返去啱啱嗰個位置講翻。呢個因為呢個係比較複雜少少嘅。係啦，我要講嘅話咧，就係啱啱有幾個位呢一度，大家過嚟呢度嗱。我set 咗因為呢度都好似以前咁有分 output filter 同埋 input filter 嘅。咁 output filter 嘅話，譬如我呢度剔咗啦，啟用咗啦。咁我要呢個位置都剔咗自動暫停。咁除咗呢度之外，呢個 USB 我 set 咗，我其實喺呢個位置我都要 set 翻呢啲全部都剔翻佢嘅，都要 auto suspend。唔係嘅話，是但一個唔撳嘅話咧，其實都唔 work 嘅。咁我呢個入邊咧，其實就係講咗呢個 combination 嘅意思，即係話 price silver case one auto suspend filter enable 咧，全部 ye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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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咁你見到真係錯價到咗時候咧，就會變色啦。咁但係我標裏入邊有個 no 嘅話，我冇 auto suspend 冇撳停，咁你就見到即使嗰度 yes 咗之後，
話誒我明明剔咗㗎，點解又唔同揾到錯價 suspend 嘅？因為你招攬冇 set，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呢度係啦，就上面嘅話就嗰個 filter suspend 嘅話 client trade 就唔可以 trade 㗎啦，咁但係招攬仲可以 trade 到嘅，呢個會後邊講，呢個都係同以前唔同嘅地方。咁呢個就係下邊就講緊唔同嘅 combination，呢個 auto suspend 都冇 tick 嘅話咧，咁都唔會嘅，咁所以就一定要全部都 yes 你先可以做到。你見到下邊啲全部都係冇嘅，嗰個成個 combination 係講緊呢種情況。OK， 咁就仲有一啲比較複雜少少嘅情況，呢個我就唔講啦，因為真係幾複雜啊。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可以你哋再睇一睇。我呢個 PPT 應該會 share 俾你哋，係你哋到時可以有時間再望望，但係呢個就唔講啦。咁就係啦，就翻去好，咁就睇下少少講翻嗱呢個 open title close 呢度咧，咁同以前唔同嘅話咧，我哋加多咗一個咩 terminal， 以前 show 嘅淨係加服務器。咁所以咧就呢一度咧，如果真係要改嗰個，其實改 terminal 嗰個呢個位咧，我諗最主要係睇嘅。如果要改 terminal 嗰啲 open title close 咧，我哋建議都喺 FTS web 入邊改翻。係啦，如果真係要改，其實都係俾你改 price server 呢度啲 open title close 嘅。兩邊唔同步嘅。兩邊唔係同步嘅。呢個同步㗎。中端攞翻嗰度，但係呢度係咪可以改啊？其實可以改。我意思係 FTS 同呢一個係唔係升嘅，即係呢邊改完 FTS 唔會跟我呢度你個平台而家兩個平台啊嘛，分開咗㗎，而家左邊左上角。中端嘅意思係講緊你而家平台係 open title close。係咯，即係hello close。我想問啊，上次我唔記得咗，呢度改咗之後，嗰度係咪都改埋？係咯，呢個係呢個改 FTS 中端係改平台啊嘛 ，Price Server 淨係 Price Server 自己啊嘛。係咯係咯。FTS 改咗之後，呢度都會升翻。係咪兩邊互升咯？ FTS 改 close 定咩啊？你改改晒都分分。FTS 冇得講，亦都冇得講 hello。以前改 price server 會 update 晒兩邊㗎嘛，而家你分開咗兩個。close 你見而家冇咗 close。冇咗 close 可以改嘅喎。冇 close。可以改啲可以升啦。open hello 咯。open open。而呢 level。點會咁嘅？最高最低。最高賣出價，最低賣。唔係呢個係 high low close。先 show 咗 B 再加呢啲位，點解好似 high low open 咯？跟住後邊兩個開始賣出價，係咯。最高賣都係最高，呢啲好嘈啊！點解？開始賣出價有兩個。你稍等。呢個係最高嘅。英文咧轉。哎呀，我轉翻英文先啊。英文就冇事啊。反應都要 Q 喎。你轉翻英文。呢個冇問題喎。Close B。唔係 terminal。Close S。terminal。hello open 咯。open。hello 同 open B S。冇 close 啊嘛呢個。咁所以你翻譯錯咗。係啊，中文翻譯有啲問題。我覺得突然間心咯，突然間諗下，係咪應該要重新再叫？一出 V 人。會 Q 嘅，呢個仲要係3個 language 都要 Q 嘅喎。第一個要磨下10個。唔係，其實頭先嗰個位咧，我係想問翻，
即係譬如個客打電話嚟，佢想改翻個平台嘅 high low 價，咁我就叫佢嗰度 take 終端就改啦。咁我就唔使改架個服務器，係咪？架個服務器嗰啲 high low 變咗就唔會 update 埋落個終端度，係嘛？即係會有冚翻轉頭。服務器嗰啲咧一定升去終端㗎啦。係。係啦，一定升去終端㗎啦。咁因為咧其實Price Server 嘅Open High Low Close 咧同埋終端咧其實有嗰個 trading time 嘅 difference，咁所以佢嘅 high low 咧肯定唔會 consistent。咁所以你改咗價格服務器升去終端係冇意思。咁所以我哋點解分咗兩個平台就係咁樣，即係分咗個終端。咁但係如果呢度改咗嘅話，應該都會升翻去，都會改翻去平台嗰啲價。咁所以客戶佢淨係想即係 trader 想改翻俾啲客睇，咁佢我就叫佢就改呢個咯。改呢個咯。咁就我諗佢呢部錯嘅。幫麻麻。應該係最高賣出價。最高賣出價。呢個我諗應該係寫錯咗嘅啫。呢個寫錯。呢個係最高賣出價呢？呢個係最高買入價，跟住最低呢個開市就啱啦。呢邊錯咗。呢邊第三行嗰個應該錯咗。即係重新。呢兩行錯咗。最尾重新 check 價嗰個時候就兩邊會一樣。check 翻上翻同埋終端嗰度。即係如果我 set 改咗終端嗰個最高賣價，咁可能同翻上可能唔一樣升啊。係啊。咁除非佢再出價個最高嘅賣入價就升翻，因為你兩個一樣出價嗰個新嘅賣就會有嗰。係啊，同樣即係佢同一個 trading hour 咁就會升啊。咁其實點解兩個換唔同嘅係個交易時間唔一樣？係啊，咁所以就會係啦，就呢度交易開始時間嘅話要 set 翻，呢一度 set 咗嗰啲時間就最主要話 show 緊我嗰個 price server 嗰個open high low close 呢個。咁你呢度 set 咗之後咧，咁同嗰個 FTX web 嗰個 trading hour start time 係一樣嘅話咧，咁 price server 個開市咧就應該同終端可以升到，就係咁樣。主要呢度你哋同以前一樣，呢兩個就。佢轉埋應該兩邊大家係同步嘅，你平台個 trading hour 同佢應該係可以唔升，呢啲永遠都係分開嚟 set 嘅，啲客係。唔係太好咯，我覺得。係啊，其實啲客成日都會問點解我明明 set 咗嘅喎，跟住佢話因為你呢度冇 set 咯，要分開 set。但其實咁樣嘅呢個位咧，我覺得相對嚟講就，我覺得係我覺得 display 啦，到時可以改成 display 啦，因為佢哋升咧硬係有啲問題嘅。咁 day start 嗰個時間嚟，唔係個 trading hour。係啊，因為佢平台冇 day start 嗰個方，我覺得你講 trading hour session 你想做 display 冇問題，咁但如果你話兩邊要夾嘅話，咁 high server 要個 trading hour session 喺呢度點樣用先？因為呢個版面唔係講嗰樣嘢啊嘛。但係呢個版面純粹係個 trade start 嗰個時間啫嘛。係啦。咁將做 trade start 時間擺埋 FTX 唔得咯。咁你可以，咁你調翻轉你，咁就唔係 trading hour session 放喺度咯。總之原則就係一個位 set 晒所有嘢，咁下就操作簡單啲咯。之前嗰陣時有傾過，其實唔止呢個添。係啊。最主要個 chart 其實唔係快速嘛，最主要個 chart 又係要分開嚟 set， 又係一個重要。呢個好無聊嘅。都唔係一個重要，因為 part 出嚟純粹嗰一個時間要改幾個。你可以set 翻，唔係你哋 mark 翻低呢啲咁嘅要求，咁我哋下一關嗰啲 product enhancement 入邊再討論，再修改翻呢啲位，因為當時英網就冇零舍要求話呢度要做，咁我哋就冇做啦，因為其實其他嘢已經好多嘢整緊啦，咁所以就呢部分我哋覺得暫時冇咁 high priority。就冇整到啦，咁因為又唔係容易做喎，即係呢啲升嚟升去啲嘢唔係容易做嘅，係啦，咁所以就擺一條會擺得後少少㗎啦。想做㗎，其實就係阿嗰陣時已經諗緊想升晒所有嘢。係啊，上次已經因為呢個其實都已經好多問題，成日都諗清楚先。咁當然細節諗清楚啲，所以咪就係話好多嘢其實要改幾多嘅。
係啦，咁就 template 嗰度咧，其實就同以前有啲唔同啦嘅，但係其實好用咗啫。係啦，咁就你可以咁樣建一個新嘅版本，係啦。咁就而家最後用緊邊個版本？譬如我再建一個新嘅話咧，咁樣 set 咗個名之後就可以隨便。咁就將而家嗰個所有嘅 setting 咧 set 咗一個新嘅 template 出嚟㗎。咁我如果要 edit 嘅話咧，咁你可以睇翻依家係有啲咩 setting，咁呢度就同啱啱嗰啲一模一樣㗎。咁就你見到呢度啦，咁個 template 個名啦，你可以改翻，就好用。咁一套用喺外面嘅，咁可以翻出嚟先。如果譬如有非農時段一個 template 啦，嗰啲唔同嘅 setting 啦，或者係淨 quiet hour 一個 template 啦，咁就唔同嘅時段咧，咁你就可以即係套用翻，直接用翻，咁就好快咁可以整到。我要 set 啲有啲 clone 有啲 delete 嘅掣喺度，咁就比較簡單，就好講啦。咁就啱啱所講嗰啲就啲咁就會見到啦，有唔同嘅客戶端價格過濾啊，或者係價差過濾啊，咁呢度都寫翻嗰個成個觸發原因啊、次數啊，咁呢度就比較方便你睇到啱啱寫咗嗰啲㗎啦。最新嘅 message 係一定要撳先睇到㗎嘛？我見到啲數字一路加，但係就冇 show 出嚟嘅。唔係 show 緊㗎，只不過講俾你聽有幾多個新通知啫嘛，上緊㗎。但係唔係個畫面係冇變㗎嘛？我見唔到有跳動咯。我知啦，sorry 啊，我啱啱講錯咗，係嘅，係因為佢咧就唔會咁係咁篤佢落去，令到佢嗰個即係唔可以停落呢度啊，所以你有上面有新通知，所以有新通知一定要撳。係啦，你要撳翻上去，咁你先睇到最新嘅通知。咁就你見到係咁喐緊㗎啦，啱啱一撳咗之後咧就冇停留啦。如果我真係撳咗呢啲位嘅話，你應該可以停。俾佢碌落去。碌落去佢就唔會用啦。係啦，咁就唔用啦。咁就因為你 expand 開，咁就佢就知道你喺度 focus on 呢個 message，咁佢就唔碌㗎啦。咁但係如果你想一直 keep 住睇到最新嘅話，你就撳翻嚟度。好，咁就用咗1個鐘嚟講 price server 啦，死咗最好。price server 太多新嘢。係啦，咁就 price server 係最多新嘅嘢㗎啦。咁大家而家即係大概清楚啦。咁就你到時候都會 send 翻 user manual 俾大家睇嘅。咁我哋大家睇個過程都有咩問題再。啱啱都講咗少少㗎啦。咁就 Dealer 入邊個改動就相對少啲。係啦，咁啱啱就最重要就係講咗呢個 hold suspend 係個黃色，唔係土黃色。盤房暫停交易嘅話就係黃色，呢個偏綠少少。auto suspend 嘅話咧就紅色。auto suspend 係 no price auto suspend 即係閒置暫停，係啦，呢個錯價暫停。咁就一個紅色一個綠色，呢個同以前嗰個接近嘅。咁你見到 priority 已經3期，咁就呢個係最高嘅。咁幾種狀態同時疊加嘅，佢會淨係 show 呢隻顏色咁嘅意思。OK，咁就見到放下。同埋 Dealer 入邊咧個 permission 有少少改動嘅，咁呢個咧就係、咁就有幾個 scenario 嘅。你見到啦，有個 auto suspend， 有個 manual suspend，manual suspend trade，同埋 non-trading hour 入邊落單，同埋一個新倉之間嗰個 time limit， 同埋平倉之間嘅 time limit。咁以前嘅話咧，其實 A 同 trader 都唔可以落到單嘅，咁 Dealer 都唔可以嘅 V21入邊。但係 V22入邊Dealer 個權限係上升咗好多。咁喺呢種咁嘅情況之下，Dealer 全部都可以落單，可以 execute 嗰個 pending order， 可以 cancel 個 pending order。OK， 咁就呢啲全部都 OK， 同埋呢度都可以 allow。咁就呢度就同以前唔同咗啦。
咁就AE 啊同埋 trader 啦，佢哋咧就而家都喺呢啲時間，以前咧好似係可以 cancel pending order 嘅喺 non-trading hour 入邊，而家改到唔可以。OK， 所以呢度我即刻拉咗，就呢啲就唔同咗嘅有啲啲。OK。仲有一個新 function 咧，就係 lock trade 係啦。咁咧呢個咧就做乜嘢咧？其實咧就係加咗一個新嘅位叫做 lock client trade。咁 no 咧 by default 係 no 嘅，咁即係話其實呢個主要就話盤房幫客戶落單嘅時候咧，咁佢又落緊單，如果客戶又落單咧，咁就會唔係太好。咁所以咧就係佢幫佢落單嘅時候 lock 咗佢 trade，咁客戶就落唔到啦，佢就可以幫佢落。何謂之落緊佢單啊？啊？何謂之落緊佢嘅單？盤房係幫客戶落單㗎嘛？嗯。咁如果佢幫緊客戶落單嗰時候，客戶自己喺 Trader Terminal 又落張單咁我到底行點樣？咁所以就係想做到我幫佢落單嘅時候，客戶自己唔可以落單啦，咁解啫。好瞬間嘅事情喎。係啊，咪即係我意思就係話，我幫緊佢落就自動 lock 咗。嗯。係唔係自動 lock 咗，你要撳咗呢個先嘅。我即係我係要着。你要着㗎。enable 咗佢先。係你要 lock 咗個 lock 咗呢個 client。咁當你幫呢個客呢度落跟住你就幫佢嘅時候，嗰個人就唔可以落㗎啦。但係落完單之後就將佢解鎖。係啊。咁鎖性自動咧？如果唔解鎖，咁如果因為我幫佢落得單嘅話，佢打碼應該正同佢打碼，喂叫我幫佢落單，咁我幫佢落緊單，咪直接幫佢唔可以等佢唔會落，即係幾秒時間啫嘛。咁你可以唔開㗎嘛？我又冇唔俾你唔開係咪？你如果擔心呢個問題，你咪唔開咯。係啊，冇問題㗎。但係你話我點解唔記得咗？問題都唔大㗎。咁我直接可以打電話去盤房再繼續開㗎。呢個有冇有什麼？啊？唔係客戶要求嘅。哦。呢個要求嘅功能嚟嘅，唔係我哋自家要求。啲佢哋肯定係有呢個需求先會，即係叫我哋做呢個功能啊。啊 lock 嗰個。有 lock client trade 嗰個。因為佢想去改個客啲嘢嘅，其實即係可能幫佢執啲單啊、落啲單啊、找佢倉啊，即係總之唔想去有喐動先咯。哦，明啦。即係唔係純粹頭先講，即係嗰個你話咩落單嗰啲開好簡單嘅，即係話電話落單佢咁梗係知啦，咁啊冇問題㗎。咁但係佢有啲情況佢要執數嘅話，即係佢哋佢要 cancel 翻啲單去執數，係咪落咗先？即係啲特別情況咯，唔係頭先。唔係淨係講個。唔係淨係。因為佢哋當時冇講個 purpose 㗎嘛。如果鎖咗嗰度，客戶唔可以落單，咁客戶嗰邊係咩狀況啊？即係佢落單嘅時候，佢突出嚟啲。佢係咩？即係彈出嚟話有唔得。有 error。有 message。message show。個 message 係邊一種啊？係。你考我記得㗎。個 message 會係。你試下就知㗎。lock 咗。等陣先啊。我係最驚就係嗰啲乜嘢 system error 嗰啲咁嘅叫 message。我其實唔記得咗。我覺得價格變動嗰啲我真係答唔到啊，劑都係咁樣。調翻轉，如果你話英國話，因為我唔 sure 話而家嗰啲 message 你應該係跟翻英國當時設定嘅，因為英國按呢個新平台去嗰啲 message 咧有啲轉變咗，其實好多都已經變咗，唔係 price change 㗎。哦，咁好啲咯。係啊。咁但係最好係咁啦。但係咪好啲啊？我唔知啊，即係學以前就唔叫好嘅，但係而家佢咁樣轉，我唔知對其他公司會唔會有覺得 OK 咯。我覺得唔一定好咗。係啦。即係有用我想。係啊，其實有啲位我覺得 price change 好似好啲嘅，不過冇辦法。因為 price change 我哋成日都俾客問啊。係。多咗個唔。上面個 account。account 好多個唔。
英國都冇 web trader，你知咩叫 web trader？唔係都試我咪試到試到呢個問題咁我咪試到個問題出嚟咯。多啊！如果你咁樣見到呢個，哇！你 web trader 即係又要 download 埋個 Java 先可以試到啊！我唔會有其實用 message 出嚟，如果話出嚟係信搞嘅，我喺度跌緊落去。Aiden 你要諗啊。仲有啲時間俾你做。咁我想問下，而家嗰個新嗰個從邊？驚，唔驚驚喎。你不如啦，呢個好快得傳，唔使擔心，唔使擔心。唔係我問清楚咗，我冇擔心，擔心都係佢哋擔心多啲嘅。我哋冇擔心過。723。我唔明白點解會長長衫。係啦，咁咧跟住仲有一個 order execution 嘅 option。睇下先，你翻先啦。咁咧，跟住你見到咧，呢個增加咗個 menu 嘅。以前咧就係用 market price 或者 alerted price 啦，即係 alert 咗嘅話就上面有個 alert，跟住呢個 price 就唔會喐噶啦。咁如果 market price 咧就係有 keep 住喐，咁就 execute 咗佢。咁但係而家咧就可以就 tick 咗佢，跟住自己再揀個價，即係自己再入個價喺度 execute 咗呢張單咁樣。呢個就比以前就多咗少少嘅 function 啫。咁咧仲有就係、死咗啦！仲有一個咧叫做 special menu order 係啦，咁咧就係啱啱就係嗰啲普通嗰啲咩幫客加一張新單用 menu order、menu price 去落啦。咁除此之外，可能有時佢需要改動，即係可能好似啱啱阿 Steve 所講嘅，有啲情況可能要幫客改啲單咁樣。咁嗰啲單嘅時候咧，就有可能係會影響到有一啲即係個 conversion rate 嘅，因為有影響到 margin 啦，可能想改翻少佢用少啲 margin，或者係影響個 P&L。咁所以有啲 cross currency 嗰啲咧，就有啲 base currency 嘅 conversion rate 同 cold currency 嘅 conversion rate，佢都要改咗佢先可以影響到佢 consume 嘅 margin 或者 P&L。咁所以就呢度就加多咗個 special 嘅 menu order，咁可以改埋唔單止改價，仲可以改埋呢啲咁嘅 conversion rate，就係加多。咁呢個 special menu order 開新單同埋平倉都可以做嘅。咁主要嗰啲 cross 為主嘅，呢啲直盤嗰啲通常就唔需要嘅。咁就因為我哋做直盤嗰啲擋咗佢好難擋，咁所以我哋你見到有啲就直接用咗 show 咗一日咁，但係要知道呢啲係好 special 嘅情況之下先可以用到，咁所以呢個功能我應該係 by default off 咗嘅，唔俾客去修改呢啲嘢。咁 in case 你哋 sell 嘅時候有客話需要呢啲咁嘅功能，我哋先開翻出嚟。咁呢個功能係收埋 special order， 因為即使開咗之後咧，其實係要喺 FTS Web 入邊有一個 permission 去直接要撳咗呢個位置先可以用到嘅。如果個 dealer 係冇撳到呢個 permission 嘅話咧，其實係唔可以用嘅。咁就主要係咁就 dealer 就大概係仲有其他一啲比較 minor 嗰啲 change 我唔講啦。咁就跟住講翻嗰個 FTS Web 啦。
咁 FTS Web 入邊咧，我要講翻有一樣嘢，其實呢個唔係新功能嚟嘅，係但係喺 V22嘅過程中，我哋喺嗰個 user manual 入邊再重新即係 emphasize 翻呢樣嘢，我都想同大家再 share 翻。咁就我哋 FTS Web 入邊個 role type account 入邊嘅有唔同嘅 role type。total 咧，我哋 set 咗10個 preset role 嘅，咁就大概係呢10種啦，即係咩admin 啊、dealer 啊。CS 啊，或者係 AE 啊咁樣，咁佢哋唔同嘅 role type 咧係唔同嘅 role level 嘅，咁呢個 role level 講緊高，即係高級定係低級，即係話1係最高級嘅，4係最低級嘅，咁唔同嘅 role level 咧顯示緊佢其實可唔可以再 create 嗰啲 user 做唔做到某啲嘢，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最高 level 嘅話，去 create 低 level 嘅 user 咧係 OK 嘅。咁但係如果呢個人想 create 一啲高 level 嘅同 level 係唔得嘅，係咁嘅意思。咁啊呢度可以講翻係咁樣嘅 role type 嘅意思，因為之前就話可能客戶就係 create 咗一啲 dealer 或者 AE 啦 AE account，咁啊點解呢個 AE account 唔可以再 set 其他，即使佢有嗰個 page 嘅 permission， 點解佢唔可以再開嗰個 user edit 唔到嘢？就主要就係因為咁樣。因為佢嗰個，譬如佢當時 set 咗一個最低 level 嘅account executive，因為最低 level 啊嘛。咁我想 set 一個即係同 level 嘅 account manager 或者 customer service， 其實佢 create 想講就係呢度，你即係客戶問到嗰時候可以咁樣翻咯，係啦。咁呢個就重複翻呢樣嘢。咁跟住咧就係FTS Web 入邊啲最新嘅功能。咁成個 V22同 V21最大嘅分別就係引入咗 user group， 係啦 ，user group 咁就show 咗俾大家。咁咧以前咧我哋除咗 global level 之後咧，就直接去到 account level 噶啦。咁啊 ，OK， 咁喺 account level 入邊去改，咁但係而家我哋引入咗一個 user group 嘅 level。咁就 user group 嘅咧，我哋見到即係譬如我揀一個大列波，佢就全部有一啲 user group 嘅 level 啊。咁 user group 呢度，每一間公司有2個 report group， 每一個 report group 都有一個 default 嘅 user group， 咁 production 嘅 default 同埋 demo 嘅 default。咁呢一度咧就係有一啲 setting 喺度，咁你想去轉嘅話咧，其實我哋呢度就set 翻一啲 preset， 可能一啲唔可以 set 幾多啲咩max pending order 啊，咩 color sequence 啊，呢啲就全部喺呢度 default 入邊去 set 翻晒佢。咁就如果你哋唔 set 任何嘢咧，就用翻之前 default 嘅 setting。如果佢真係想 set 一啲新嘅唔同嘅 group 有特別嘅處理嘅話咧，咁就可以喺呢度 create 新嘅 user group。咁新嘅 user group 你最緊要揀翻嗰個啱嘅 group。咁做晒呢啲嘢，咁就呢度整翻啲 setting 啦 ，authorize AE trade 啊 ，account limit 啊，咁啲 contract 入邊可唔可以 enable disable 啊，咁就唔使逐個客戶去 set 啦，咁就跟住咧 set 翻啲 margin 啊，interest rate 啊呢啲，咁我哋呢度其實成個版面咧比起以前都 group 咗唔同嘅嘢嘅，希望更加清晰咁表達到樣嘢咯，咁就將一啲 trade 嘅 setting 全部 group 晒喺呢一度，跟住contract 啊、margin 啊、interest rate 啊、rebate 啊同埋即係呢啲咁樣放埋一齊嘅，咁就界面係 UI 係唔同到嘅，咁你見到咁 commission 同interest 都擺喺呢度，咁就同埋呢度都 show 翻就話一種即係呢度其實adjust 啊嘛，咁就 show 翻原先嘅 interest 係幾多，以前係冇 show 原先嘅 interest 幾多嘅，而家就有 show 到，咁同埋呢度係 override 咁樣咯，咁就而家就 buy sell interest 原先係幾多，加咗呢度好直觀呢度1+3，咁咪如果用緊 percentage 咪9%咯，咁就而家就可以睇到好清楚，咁以前就唔係好記得㗎嘛，淨係知道調整咗3%，唔知 total 係幾多，咁而家就可以睇到。咁同埋呢度都要即係話記得要撳呢度 calculate 嗰個 floating interest，唔係嘅話咧佢就
即使你填咗呢度都唔會計嘅，就冇忘記。咁 margin 呢啲位置都 show 翻呢啲位呢個係啦。其實有冇 dependency 啊？呢個有冇 dependency 啊？頭先啲 setting，即係會唔會入咗某一啲，另一啲又唔入？會一定要填晒啊？定係有冇啲要求？冇嘅。佢要睇喺邊個位咯，應該就冇。佢哋睇下個先再睇定係。嗱，其實你講緊係咩？即係呢個 create user group 啦。咁咧就如果我新 create 個 account 咧冇做任何嘢咧，by default 佢都係入晒，全部都係 default group 嘅 default user group。但係如果我真係唔想跟任何一個 group，我要可能改咗某啲嘢嘅話咧，我要改嘅話喺呢度咧係可以改嘅，要轉 customize 先可以轉呢啲 setting， 唔係嘅話其他係灰色嘅。見到我 back 翻去嘅話咧，呢啲係灰，你唔可以喐㗎。咁呢度 show 緊嘅係你個 group 嗰個 setting 嚟嘅，係啦。咁但係有幾個位嘅話咧，就呢度 trade permission、execution mode 同埋 cut loss sequence 咧係可以喺account level 入邊轉，唔係跟 group level 嘅。呢兩個之前喺 group level 入邊嘅。但係英皇咧就專登抽咗出嚟，因為可能佢哋經常改呢樣嘢，咁所以我突然間又想唔俾佢即係平倉或者點樣，跟住下要轉嗰個 group 唔係太方便，咁所以呢度幾個抽翻出嚟，咁就真係其他嗰啲可能 bid spread ask spread 嗰度要轉先真係用 customize， 因為咧轉咗 customize 嘅話咧，其實佢都係一個 group 嘅 user group 嘅，佢係一個 special 嘅 user group。只可以一個人嘅啫 ，customize 只可以一個人。咁所以嘅話咧，其實你呢度咧係可以睇翻晒所有，即係你 export 咗 customer list 咧可以睇翻晒所有嘅 user group 嘅。你呢度都 list 晒啲所有 enable 嘅 user group 喺度。開咗嘅 group 係冇得 delete 嘅。可以。咁你哋咁如果 delete 咗嗰個，應該只可以 disable， 唔可以 delete， 因為將上次delete 咗好似有啲問題咁所以我哋收埋咗佢哋啲 function， 唔可以 delete。咁嗰個人如果佢本身喺呢一個 group 可以又 disable 咗，咁佢會出現咩狀態？唔得㗎，好似一定要掹翻晒啲人先出嚟先可以 disable。咁如果佢呢個組裏邊有已經有100幾廿人喺裏邊，咁佢逐你要搬翻出去咯，呢個可以搬逐個搬係。唔係嗱，其實咁樣我要 show 出俾你睇有個 customer list 㗎嘛。喺呢度一次過將成扎喺呢個 group 嘅人去 train。係啦，咁我可能俾一個。但係總之 disable 之前，佢一定要裏邊個 group 係冇人先至可以 disable 係嘛？有冇呢個 dependency 啊？應該係嘅。呢個可以轉啦，轉去另一個組咯，即係成排人全部轉晒咯，唔使逐個咁樣整。係啦，咁就當你好多人嘅時候，你都可以。但係佢一版得有得掃晒，有得掃晒。咁就你都可以add account 啦，可以 change group 啦，都得嘅。咁就逐個咁加翻入嚟，或者點樣？係啦，咁呢個成個新嘅 user group 咧係 create 咗再加人入去嘅，最好就係，因為當時試過即係 create 嗰時直接加人好似有啲問題啊，我記得係。加唔到㗎？好似加唔到係咪啊？你都冇呢個 group，你點加？之前一開始可以嘛。每個 report group 都有個 default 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你想開個新 user group for 呢啲新開嘅客戶，咁你一定個流程嗰個 sequence 係開完 user group 先啦，放得到落去嘅。如果唔係你個 job 單你見到呢個新 group。係啦，咁就如果搬咗過嚟change 咗，就直接將嗰個人掹走 delete 咗嗰個 customer 喺嗰個原先嘅 group， 將佢搬咗過嚟㗎啦。咁如果你個人都搬咗咗，咁呢個 group 都要 delete 出啦，今日都冇人喺度啦。唔係冇人就直接 delete 㗎，即係反正唔會 auto delete 啦，你一定要人手去 delete。係 user group。OK。
唔係嘅話，你唔小心 delete 錯點咁如果有一種狀態，唔可以，而家係冇得 delete，而家只可以 disable，而家係冇。可以 disable。咁所以你見到咧，我哋呢度咧就係淨係 show enable 嘅 user group 嘅啫。係啦，咁就話啊 delete 咗又唔想睇咁樣，係啦，我就呢度係啦。之前就係咁樣咯，因為 delete 咗之後嗰個冇咗個 ID 啊咩啊出現咗啲問題，所以如果唔可以俾 delete 嘅，係只可以 disable。咁如果有一個狀態，我有譬如有4-5個組，我又想將呢4-5個組唔要變成一個組，咁將嗰啲人要轉售呢個組，有冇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即係我係要喺將我有10個組，我要入晒呢10個組，將呢10個組裏面嘅人轉晒落呢一個新嘅組裏邊，係嘛？即係冇。你想有個包 change 嘛？冇。係。好複雜啊！你好似之前嘅 rebate package 啊。add account 咁樣可以直接換換。係咯，我就諗緊會唔會係有啲直接？唔係，咁你都要揾晒啲 account 㗎嘛？係啊，因為你除非有啲export 嗰啲咩 import 嗰啲啊嘛，係咪有冇啊？係啊，我就諗緊係咪有啲 import 功能，import 一堆咁樣。其實都冇多，好似咁啱10個 group 咪 select 10次 select all。嗱，其實咁樣嘅，我覺得而家我哋下啲大部分都係中小型嘅，咁咧好似英國嗰啲就實在太少啦。但係英國佢成日問我哋呢個問題，咁我哋考慮過好多嘢，其實我哋而家向大嘅出發㗎啦，開始係。你嗰個啊，呢個問咗我哋做次，做唔到暫時係有啲限制喺度，所以做咁嗰個只可以咁樣去做咯。咁你暫時客戶唔多嘅情況之下，唔係啱啱已經係成個組咁轉就 OK。你4個組咁每個組你都咁樣轉過去咯，只可以。即係做4次啦，做4次。即係你留意翻到時個 presentation 咯。咁你如果係要白標嘅情況之下，即係白標一個 report group 下邊都會開好多個組啦，係咁樣嘛？咁白標佢 BGC 嘅版本，白標自己都可以 set 翻嗰啲利息啊，嗰啲工作啊。未有 VR 嗰啲功能未放喺而家呢個最 standard 版本。未有。係，所以再白標做係白標嗰啲嗱，你見到呢度你有啲就你好少，即係一個白標呢度 OK 嘅。有 report group 嘅，係，咁所以入咗嚟嗰個 admin 佢本身要睇翻佢係邊個 report group，佢就可以寫緊邊個 report group 嘅 user group，佢就係除非佢係 admin 係跨咗嗰啲咧，咁佢就真係啱你，所以見到 create 嘅時候都要揀 user group 就係咁，唔係揀 report group 就係咁。但係如果佢本身嗰個 admin 只係呢個 report group 嘅 admin，佢就 create 唔到其他 report group 嘅 user group，係啦，呢度就有做限制嘅。係啦，咁所以呢度應該就冇問題，係可以做嘅。咁但係你話當佢有8間公司，有好多個 user group，咁啊呢度真係即係 BGC 嗰種情況，呢度真係複雜。佢 VR 都 upgrade 唔到上嚟啦，咁多 change 係 upgrade 唔到㗎。跟住咁如果咁樣講，MFCRM 都冇呢啲嘢咯，VIE，因為 CRM 入面有都有個 CRM 群組嘛。咁 CRM 有 user group 㗎 ，CRM 嘅 user group 同呢個 user group 衝突嗎？唔衝突啊，已經做咗㗎啦，係已經做咗㗎啦。咁即係兩邊唔同嘅關聯嘅 user group 嚟嘅，係嘛？唔係我哋改咗㗎啦，同你 V21嗰個同 CRM 嗰個聯繫，同埋呢度同 CRM 嘅聯繫係唔一樣嘅。嗰個已經有一個 user group，即係 FTS user group 咁嘅嘢㗎啦。我有個 deploy 㗎。哦。係啊，我已經改咗啦呢排，呢個之前係有問題，已經改好㗎啦。咁所以 CRM 即係呢個係可以你連到去 CRM，咁 CRM 嗰度咧，咁就佢當佢開 account 嘅時候咧，佢就一定要揀一個 FTS 嘅 user group 嘅。咦？咁即係喺 CRM 嗰個 user group 係可以同喺 FTS 嗰個 user group 唔同嘅，係嘛？CRM 本身嗰個 user group 其實係 rebate group，嗰個咧以前好似同呢度聯繫嗰個叫 customer group。但係而家冇咗 customer group 呢樣嘢嘅 ，VR 係冇 customer group 嘅，都用呢個咯，用翻呢個。Trade setting 同 CRM 唔同 ，Trade setting 本身可能個人嘅 user 都係寫咁，所以唔關注。呢度都有個 customer group， 即係俾 CRM 升過嗰邊。冇。咁點樣升過去嗰邊咧？啱啱就講嗰度加咗一個新 function。我 CRM 嗰邊有啲新嘢。睇先。就升。CRM 個 link 啊，我可以 show 呢個俾你睇，應該 update 咗。
production 冇俾冇俾晒我。長路，唔緊要，我都可以用呢個 CRM 去直接睇一睇先。你睇 production 嗰個呢個應該改咗嘅，據我所知就改咗。可能應該用呢個釘好長係咪好啲？咁咧，當我開新嘅單嘅時候，咁呢度就嗰啲未經過去啊。user group 嗰度係乜嘢啊？係有喎，改咗佢呢個，就呢個 production report 你見到。咁其他嘅如果 user group 都見唔到啦。你喺啲system setting 嗰度可以有個位升過嚟，跟住嗰個數咩 prefix 噶嘛 set 翻。等陣先試下。 user group 嘅係呢度改咗嘅，sorry，我記得咗。呢度佢就將嗰啲 user 全部升晒過嚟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你係可以再 edit 嘅。即係我唔使特登起一個 user group，佢就自動將嗰啲 user group 咧就自動升埋過嚟。升咗過嚟。但係你就要喺呢邊做自己做翻個 mapping，係即係你嗰邊係嗰個人係嗰個組，佢過嚟之後，你要再同佢做翻一個。咁所以你就譬如 production report 呢啲咧，佢都 set 晒啲咩 account format 咁樣，你可以改佢嘅。咁即係冇就冇啦。咁你再整其他，你可以 create，好似唔俾佢添。另一個版本嗰種冇唔係呢個就可以 create 嘅，好似係 MT 個可以 create user group 嘅。MF 就唔得。MT 啲人話 MT 冇升過嚟㗎嘛？點解有做啲 create？好似有一種情況之下，我哋怕有啲問題，好似又要加翻可以俾佢 create 嘅，基本上係應該可以升過嚟嘅。即係 MT 嘅組一定會升到CRM 入面，但係 CRM create 嘅組都可以自動地升到 MT 嗰邊。唔會，肯定即係一定唔係嘅，一定係 MT 嗰邊升過嚟嘅。咁你 CRM 開組係有啲咩用咧？即係 CRM 開 user group 嘅情況之下 ，CRM 開 user group 嘅情況，其實呢個係主要放嗰個 rebate 嘅，即係兩個月 match 嘅。你當係MT 嗰個遲啲再講啦，係啦。呢個就唔使擔心，因為已經升咗㗎啦。咁我哋喺platform 嘅情況之下，你見到已經係啱啱整嘅時候咧，已經可以揀呢個。咁我啱啱嗰個位。等，我要揾翻先。寫咗，so 嘅 enhancement。MT 嗰啲一定係升過嚟，我 MF 本身可以俾佢 create，可以 create，點解佢冇開到嘅咧？
個未改喎，嗰個未改上俾嗰個 user group 咧，跟住咧其實可以再揀 default user group 㗎。你見到啱啱，因為嗰個 demo 場嚟嘅，我覺得佢可能未升到上去嘅，因為我呢個佢改咗某 part 嘅，我唔記得佢升咗邊個場。咁呢一度咧，其實佢當佢去 create 跟住可以 edit，其實咧佢可以 create 唔同嘅組，即係呢度咧係放緊我哋 FTS Web 入邊嗰個做一個 linkage，但係都可以再改嘅。呢個係一個比較 loose 嘅 connection 嚟嘅啫。就話，譬如我喺有啲 link 俾啲客話可以即係 create 一個 account，即係 CRM 啲 demo 個 account 啊，或者 CRM 嗰啲開一個新 account。咁我開個 account 嘅時候唔知道跟咩組噶嘛，咁就可以咁樣 set 咗呢啲位咯。咁如果存咗係 CRM 存，同埋要喺全部 user group 嗰啲一定要喺 FTS 入邊存。CRM 就升翻過。CRM 係冇 user group 嘅，其實。呢個即係 CRM 呢個所謂嘅 user group 係全部都喺 FTS 入邊搞嘅，所以佢做任何個改動要改任何 setting 一定要去翻 FTS Web。呢個只係幫佢做翻 CRM 同埋 FTS Web 嘅 linkage 咁解。一開始 create 呢個 account 嘅時候，怕佢冇組會有問題，咁我哋就所以做咗呢啲咁嘅 setting。如果 rebate 嗰啲都係睇個組㗎嘛。係啊，咁你 FTS 轉咗啦，咁你 CRM 唔影響，會唔影響？係啊，嗰個組同嗰個組要用翻舊嗰個 rebate 嗰個加翻俾佢。係啊。咁如果你想轉 rebate group 咧，就喺 CRM 轉。係啊 ，rebate group 嘅話就CRM 嘅 rebate group 同埋FTS 嘅 user group 係兩個 concept 嚟。所以我就話你名一樣，根本上係咪即係兩樣嘢係分開嚟用咯？即係MF 嗰個 user group。佢係升咗過去 CRM，係不過喺 CRM 佢見到呢一個 user group 咧，只係個 label 嚟嘅啫。係。咁你喺 CRM 攞呢個 label 嚟俾呢一啲人用咧，其實係純粹 for rebate，只不過用。嗱，其實咁樣嘅，我哋 FTS Web 嘅 user group 只喺開 account 嘅時候會 show 一次，咁所以佢之後轉嚟轉去咧。係唔會影響 CRM， 係因為 CRM 冇一個位再 show 翻你嘅 user group 噶啦，咁所以係冇任何問題嘅。咁我只不過係講緊一開始 set 嘅時候，我一定要有啲 basic 嘅 setting 俾佢。係咁，所以後邊你就話我嗰度再改個 group 咧，其實就唔影響，因為我冇一個位再可以抄翻佢而家 existing 係對應緊咩 FTS 嘅 user group 冇嘅，只係 create 嘅時候話呢個 account 我 create 一定要揀邊個先咁嘅。咁你喺 rebate 嘅時候會大 group 噶嘛？係啊。到時如果我 FTS 轉咗，咁我 CRM 唔會跟住轉㗎，即係我睇到錯。你開 rebate group 嗰時候同佢係唔會相關，因為冇再攞嗰個 information 㗎。唯有要揀個嗰個 group 係講緊product group 嚟嘅，個 product group 嚟嘅，嗰個唔係 user group 嚟嘅。咁所以嗰個 rebate group 同埋嗰個FTS Web 嗰個係唔一樣嘅。睇下先，我 show 俾你。咁就係你 exactly 都係 FTS 嗰個係咪？你最啱你都接受到跟住成㗎嘛？你係做緊 FTS 嗰兩年嘅係咯，因為佢升過嚟嗰個 group 嚟。嗱，呢個咧就係呢個 account approval 嗰時仲有 show 啦。咁但係當你再去搞啲 rebate group 嗰時候係冇嗰個 group 嘅。咁我 rebate group 就用呢個 group。係。用下呢個 group 係。唔係用呢個，所以係啊，所以你見到呢個 FTS user group 呢個 user group， 所以 user group 同埋呢個係唔一樣嘅。咁你 CR 個 user group 一開始係喺度㗎？呢個你開 CRM account 嗰時，你要開咗呢個 user group 㗎嘛，咁跟住你就先assign 落去咯。喺開個 user 嗰度已經有。開 user 唔唔使㗎。呢個 user group 係似 FTS Web 嗰邊開嘅，個 user group 嚟㗎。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大家做下。係呢個。嗱，我同你講呢個 user group 係冇改到㗎，冇改到嘅，係 CRM 原先嘅嘢嚟嘅。即係 FTS 本身都有個 user group 去要起。嗰個叫 customer group。係啦，咁 FTS Web 入面以前係 customer group，咁CRM 叫 user group，
咁而家我冇改到任何 CRM 嘅嘢，咁所以 CRM 嘅嘢係同以前一模一樣。係啦，我係加多咗一個 FTS user group 咁樣，就方便佢喺 account create 嗰時候咧係有嗰個 setting， 所以呢個係 trade setting， 呢個係 rebate setting。但係因為呢個 setting 喺呢一度 CRM 係冇意義嘅，嗰個上面嗰個係咯，上面嗰個冇意義，純粹你睇落去見到哦佢係呢個，咁但係嗰邊如果 即係MF 嗰邊轉咗，呢邊亦都唔會再有轉變，咁解？永遠都係我都講，永遠都 account 呢個 account 嘅時候你先會 show， 係。住你咁之後應該見唔到。睇唔到。所以就唔會影響。但係喺系統亦都冇任何 linkage 會，即係冇 DBA record 會有 linkage 呢樣嘢嘅。冇。而家因為佢嗰個 connection 係好分散嘅咋，其實係冇任何影響。當時我哋 customer group 都係冇任何影響噶嘛。佢同佢呢 confuse， 所以我就加咗個 FTS 喺前面就咁解。或者轉呢部到時唔叫呢個 user， 我叫其他都得。我本身都諗到好個名咁，先用住呢個先。到呢部嘅啫。咁但係就兩個 different， 呢個下邊係 CRM 嘅。有啲唔記得咗。寫嗰時係記得嘅。就咁啦。其實我呢天都有啲困惑嘅時候，講比個夏天更加會。明白。係啊，因為我即係呢啲 link 咁所以大家可能睇多幾次，我可以俾埋呢啲 link 嚟嘅，即係呢個整個改動嗰啲。因為好似啱啱嗰度好似未改到過去呢個 demo 場，都唔係呢啲嚟嘅，因為我哋上次見到一月改咗，但係而家起碼佢應該係咪太大嘅？佢冇改到呢啲，應該冇乜太大問題。咁就好似呢個唔係冇 CRM 嘅。有冇 CRM？ 冇啊。冇噶嘛，呢樣嘢得啦嘛，今次呢個有一個 FRS 嘅第一個。你講 PowerPoint？ 你講金光喎，金光有 CRM？ 有梗有咯，村村都 CRM 噶啦而家。等陣先。有 AG 嗰個豬嗰個嘢。咩 CRM 個要求？係。咁呢個你要試清楚啲啦。呢個要揾 QA 同事幫手㗎。有，唔係我意思佢都要剔下碌呢樣嘢。哦。點解你把你撳去？因為佢要話翻俾個客知，一 send 俾個客知。呢個下邊有寫 call 嗰個 customer group， 佢改咗㗎。係呢個。係落血。呢個。呢個 assign group 唔係 user group 嚟嘅。呢個係 user group 啊。咁呢個 group 係 user group 啊。呢個 FTS 嘅 group。唔係。呢個係佢個名一樣啫。可能唔一樣。你講個 user 同佢個名一樣。係。呢個係 CRM 嘅 user group，只不過咧佢而家個 user group 佢直接攞咗 FTS 個 user group 個名，佢自己幫你 create 咗個 default， 係啦，所以你見到係一樣，但係其實個兩個唔同喎，係啦，因為當時佢哋即係做 VR 嗰時候，佢哋都要做呢個 connection 啊嘛，咁佢哋直接就攞咗。係啦，直接攞咗嗰個 user 個名個 production default， 咁所以你見到就好似係嗰個 FTS app 嗰個 group 咁嘅。咁 by default 佢哋係相同嘅，但係其實呢個 user group 同埋嗰個 user group 唔係同一樣嘢嚟嘅。因為呢個你仲可以 keep 住用呢個，你當呢個係一個production default 嘅 rebate group， 但係喺FTS 嗰度你可以轉嘅，就係咁樣啦。其實應該叫我換翻個名，你哋冇咁 confuse。呢啲應該我 cap 圖嘅，係啊，唔係阿峰嗰啲UI 圖我 cap 圖，所以錯咗啦，係啦，咁就啱下面都有少少講翻，即係 special remark 嗰個 V21，咁以前叫佢 customer user group， 係啦，咁就有個咁樣嘅例子。喺 V22入邊呢個成個版面係點做嘅？
係啦，冇咗嘅。咁所以我哋要另外再做翻啱啱嗰啲咁嘅 setting 去做翻個 linkage 就係咁樣啦。唔係嘅話就改唔到啲嘢。又點解 ？That's why 我要加多一個 create user group 就係咁樣。個 create 係啦，create 嗰個前面嗰個 user group 嗰啲做一啲 linkage 係啦。嗰個 user group 就係將佢同 TS Web 拎埋一齊咁解。user group 嗰個 user group assignment 你講緊CRM 嘅 user group 嚟嘅喎。知道嗬，係啦。咁嗰個係同以前一樣。OK， 都已經1個鐘。係咯。咁就啱啱 user group 嗰度就大概主要係咁樣啦。咁就同埋仲有比較大嘅改動就係 control group 同 control rule。control group 同 control rule 係講緊其實slippage group 同 slippage rule， 只不過佢哋覺得 slippage 個名太 sensitive， 咁就改翻叫做 control。咁就呢個 function 咧，我係 by default off 咗嘅。係啦。咁因為比較複雜，我就如果客戶冇要求嘅情況之下，其實我 off 咗，但唔知見到而家好似開翻晒。我專登叫佢開，因為我要 testing 啊嘛。但係應該大唔大啲 off 嗰啲㗎嘛？係咯。不過 anyway 啦，呢個 on 定 off 係我哋可以再傾。咁但係我要再講話呢個雜少少，係啦，就係呢一度要 set 咗 control rule 先，係啦，咁呢一度可以 create 一啲新嘅 control rule，咁可以呢度俾你 set 個名嘅1、2、3、4啊，或者點樣你中意叫咩名都得，咁跟住咧就可以 apply to 大部分時間 apply to market order， 但係 limit 同 stop 你都可以 apply， 咁 limit 同 stop 就怪少少啦，因為嗰啲本身係指定價，你有劃咗點，咁就所以大部分時間應該係 market order， 咁你呢度可以揀翻 apply 邊個 report group。咁呢度咧就分咗 log size 個 range， 可以 positive 可以 negative， 同埋有啲 probability 嘅，咁就基本上呢啲就已經比較夠用㗎啦。咁同埋呢度就apply 翻邊啲 contract， 咁你 set 咗之後咧，咁你就見到呢度有 set 咗一啲rule for 唔同嘅 contract 啦，咁就要再 set group 啦。咁啊，我哋咧就咁重。咁就有2個 default group 嘅，就唔同嘅 report group 有個default 嘅group。咁呢啲 default group 咧其實冇 apply rule 嘅，即係代表而家係冇 apply 任何 control rule， 即係冇 slippage by default 冇嘅。咁就如果要想 apply slippage， 你 set 咗 rule 之後咧，將嗰啲客 edit 入去，係咯，就見到啦。即係你加咗啲 rule 之後咧，跟住你再將客戶加上去。add account， 咁你都可以 change 嘅，都同啱啱嗰個 user group 嘅 change 一樣。好，咁你見到啦，呢啲有唔同嘅 control group 嘅話，呢一個位置咧就見到佢 apply 咗咩 rule， 你直接撳呢個就可以睇到個 rule 係啲咩嘅，咁就去翻啱啱嗰個版。係啦，咁呢度咧就你見翻啱啱 update 翻呢個位置。account 嗰度 by default 咧，所有 account 咧其實係有 control group 嘅，所有佢都係by default 就落咗啲 default group， 咁啲 default group 咧就最好就唔好 set， 唔好 apply 任何 rule， 係啦，唔係嘅話到時嘅話咧就 by default 所有都 apply 咗個 slippage rule 噶啦。OK，仲有就係有個新改動就係 price deviation 嘅 checking， 咁就喺 manual approval 嗰時候咧，就加咗 max profit 同 max loss 嘅一個 checking 咁樣咯，係啦，就保障翻客戶嘅。咁呢度都唔詳細講啦。咁同埋no price suspension for different time period， 呢個就以前我哋都有 no price suspension 喺 contract 嗰個 level 嘅，咁
之前就得一個位置嘅啫。甚至話咩？係啊，仲未揾未揾。係咯，前2日就好啲，而家間中就唔係好 stable。之前應該播咗呢個 WiFi。係成日講咩？快 subscribe。係啦，咁以前喺 contract 嗰個位嘅，有個tick box 咁樣啦，我哋俾你加翻。咁而家咧就變咗咁樣嘅，你加翻啦。係啦，你見到可以 set 唔同嘅 period 嘅，咁但係你嗰個就 all day，咁你呢度 set 咗，咁同以前一樣，咁你可以即係改翻呢一度嗰個 price side 度嘅 duration， 10秒啊、50秒啊或者幾多，咁就想睇翻所有嘅話喺度 export 啦。咁呢度就可以 set 唔同嘅 period。咁就可以靜啲嘅時間就短就長啲，即係 fast period 可能短啲，咁樣 set 唔同嘅 period，咁就唔可以 overlap 嗰啲時間段，係啦，就呢度。咁就之前咧我就有啲 bug 咧就話呢度咧成日 set 錯咗呢個位，搞到咧即係啱啱嗰個 price server 嗰度成日出現藍色格仔，就喺呢度錯咗。嗰啲 default value 錯咗，呢度錯咗，咁就嗰度係咁出問題。咁你哋到時幫我 debug 嘅時候就俾睇。咁咧，仲有咧就係weekend holiday 嘅 cut loss setting。咁 weekend holiday 嗰個 cut loss 咧就係好似唔識，冇開到俾我，好似。係唔係 currency margin 啊？我啱啱睇到張圖，最底冇 set 到。真係我俾佢 set 翻俾我。上次仲有嘅，今次再重新標翻，好似冇開到俾我。weekend holiday 嘅 cut loss， 因為嗰個擺 default 係 off 嘅，係啦。咁就其實就大部分客戶係唔需要 weekend holiday 嘅 cut loss 嘅。weekend holiday 嘅 cut loss 攞嚟做乜嘢咧？就主要係有啲weekend 啊 holiday 啊，佢想識個 margin 要求高啲，咁費事一去到禮拜一啲 gap up down 嘅時候，好容易即係穿倉，咁所以就有啲咁嘅 setting，咁所以就把啲貨 off 咗。咁但係我哋 testing 嘅 environment 就盡量都開晒俾我哋試翻個界。呢個係錯人哋喎。market 數呢邊，我最緊落翻。你唔可以錯翻。係咯，就 weekend holiday，咁因為冇嗰個我就 set 唔到，因為 weekend holiday 仲可以 set 翻，即係英皇嗰度多咗好多嗰啲功能，就仲可以 weekend holiday 嗰啲再盛大嘅倍數啊 ，stop out percentage 啊，可以擺 contract 咁樣 set。咁而家呢個我就暫時唔講住先。所以 weekend 都會檢查下呢個程序。set 咗之後就禮拜五即係而家其實佢有英皇有2個 setting 嘅，仲有一個叫做 overnight cut loss 嘅 setting， 個 special cut loss setting， 咁可以 set 到某個時間段去再 check 嘅。咁但係而家我哋覺得對於客嚟講太複雜，咁所以我哋revert 翻最簡單嘅就係 Friday 會自動去做，即係做 set 咗呢個之後就holiday 之前嗰個 trade day 或者係 Friday 嘅 day end 之前佢就會 check 咗，如果係唔夠 margin 佢就會做 cut loss，咁所以 weekend holiday 嘅 cut loss 嘅 margin percentage 應該係高過嗰個平時 normal 嘅 cut loss 嘅 percentage。咁同埋weekend holiday 嘅 cut loss 咧，鎖倉嘅時候佢唔會 cut 嘅，但 normal 嘅情況之下鎖倉係照 cut 嘅，係咁就呢個有個分別喺度。咁 weekend holiday 嘅 cut loss 而家 show 唔到咁就可能之後我哋再 arrange another section， 因為英皇喺個 cut loss 嘅方面佢做咗好多個改動嘅，咁嗰個可能都要再準備翻少少時間睇翻。而家暫時可能先大概係咁多啦，因為 MF 個 MF4 AE terminal 嗰啲就應該冇咩改動嘅，咁就大概就係呢啲咁嘅改動。有冇補充？冇講漏。冇。我應該講漏咗好多。我諗呢度幾個位嘅，今次嘅 meeting 最主要係你哋了解啦，先了解啦。咁其次就嚟緊 training 先啦，因為set up 完之後就開始 training 嘅。咁所以 training 層面上面就你要知道啲新功能，
其一，其二有啲乜嘢 definition 係唔同咗。第三就係個流程，你開戶流程啊，你 CRM 開戶流程好，定係喺個平台 FTX 個開戶流程個唔同咗嘅，即係見到有個 user group 你一定要 set 咗 user group 你先去行其他嘢嘅。咁呢個流程上嘅轉變係啲咩咯？咁我諗跟住之後就 support 咯。咁 support 我估仲有時間嘅。咁我諗 support 係嚟講，頭先你提到啲 audit 啊，或者啲 log 嗰樣嘢啦，你睇翻啲 log 啦，係咪齊全翻？而家現時啲客可能問親即係 IP 啊呢個，即係第一步就係啲 log 齊唔齊先啦。即係我諗 password 嗰邊尤其是先啦，即係現有 VR 個 password 可能有好多都冇嘅。咁呢個22其實已經補翻㗎啦，補翻手多㗎啦。咁係咪完整晒全部？暫時應該係嘅，即係咁答係啦。咁但係我諗你哋都可以再補充翻下，仲有邊啲你哋而家 support 可能會問到，而家個 log 係有呢個 log 㗎啦，但係可能都仲有啲 information 想補充啊，我諗係做 enhancement 去做咯。啱啱你講呢個，諗到有個位啱啱講嘅就係好似 deal 啦 platform 入邊可以改 chart 嘅嗰啲 price check 以前冇㗎嘛係咪？同埋可以 allow partial cut loss 嘅。而家 default 係已經有得改停係，但係你要改晒咁多個 period 咯。係，咁就當有錯價嘅時候方便改啦嚇。實得實得嗰啲啦，實得嗰啲啦，又話唔記得，宣傳咪開咗俾佢，好似有咯。喂，現有功能嚟㗎嘛，都係我唔記得啦。現有功能嚟嘅。咁但係佢嗰個去對應，因為之前你22嗰陣時我去自己改完之後，跟住對應 MF4 對應你個手機 app 啊咁，即係都有唔同嘅情況嘅 issue 會發生咯。再睇嚟講。咁就今日應該去到呢度。係啦，咁如果仲有其他啲咩問題嘅話，咁所以補充多句，今次講。